大家晚上好啊！咁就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啲咩菜式呢？好簡單嘅蒸魚嚇，蒸魚都要分享。即係呢，蒸魚嘅種類有好多種嘅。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呢，就係一條係清蒸呢個生魚嚇。咁買咗一條新鮮嘅生魚翻嚟，不過都死咗幾個鐘噶啦。咁呢個呢，就好多人就話：哇！你唔新鮮，你學人清蒸乜乜乜乜。其實呢，我想講呢，我拍嘅片呢係符合絕大部分99.99% 嘅家庭主婦我哋香港人嘅生活模式。喂，買餸翻嚟擺幾個鐘好出奇咩？係咪？咁所以呢，即係你唔可以同呢個漁民即係一上水就即刻烹煮嗰個咁嘅，即係嗰種咁嘅狀況呢，就係去比較嘅。OK， 嗱咁呢，今日呢，我主要就同大家分享呢，呢個係一啲蒸魚嘅技巧啦，咁樣咁蔡瀾講得啱，我哋香港人呢，蒸魚係最叻嘅。咁大家睇下我點樣蒸嗱，我呢個方法呢，就其實之前都有介紹過㗎啦，正式介紹過嘅。不過呢，嗰啲就冰鮮魚，我而家蒸嘅係鮮魚、淡水魚。咁到底點樣可以令到佢更加啲嘢蒸魚更加出彩呢？嗱，首先呢，我就將條魚攞出嚟啦，跟住然之後呢，哇，好多潺啊！生魚係咁嘅嚇。咁生魚呢，好多人蒸魚。咁淡水魚嚟講就蒸鯇魚蒸大魚蒸鯪魚蒸鰱魚好多嘅蒸魚嘅種類，但係就硬係咧就冇咩人咧就係去蒸呢個生魚嘅。點解咧？因為生魚個身比較粗，比較難熟，但係咧你要佢全熟咧又未必咩喎，又未必即係蒸得好喎。咁今日我特登就攞呢條嚟同大家分享下，咁包括埋蒸魚嘅方法啦、清理魚嘅方法啦 ，OK， 跟住然之後咧，仲有嘅就係呢個係點樣去處理佢，可以令到咧呢條魚咧蒸起咧就均勻同埋剛剛好熟嘅 ，OK。咁呢個咧就蒸生魚咧最難嘅地方，但係其實咧生魚大家都知嘅大凡即係病人有病之後都會係咩嘢都會食生魚湯嘅，尤其是做完手術之後。點解因為佢滋補同埋養血啊嘛。好嗱，大家見到我咧，而家首先咧就係攞把刀去再刮佢啦，唔係刮鱗喎，係刮乜嘢刮呢個潺OK。好嗱，咁咧生魚咧點解咁少人蒸咧？就係因為佢蝦仁蒸。蝦仁蒸嘅意思咧就係佢爛熟，蒸得佢熟咧，又蒸到嗰啲即係嗰啲肉質咧又唔好食但係其實咧生魚咧好大牙㗎 ，OK。其實佢肉質咧絕對係唔差㗎。嗱，我留翻呢個咧，呢個袋咧係嚟做咩？裝垃圾家廚就係咁㗎啦。好嗱，而家咧首先最基本嘅初步處理啦。咁而家咧就係首先咧，我哋就將個魚咧就係破邊嗱，咁咧佢都幾生猛㗎，好跣手㗎。咁如果係大家唔熟手嘅話咧，咁就可以係叫嗰個魚檔咧幫你開嗱。咁咧攞隻手拍住，跟住然之後慢慢跟住然之後攞隻手永遠喺把刀後邊嘅 OK。因為條魚咧就比較跣手就開得小心啲因為我好細個嘅時候咧，因為呢個過程咧我就俾刀劈過嘅，即係自己劈自己 OK。
好，再清洗下佢先，因為都幾跣手啊。咁如果咧呢個過程大家驚嘅話咧，可以係叫呢個魚檔係幫你開埋邊嘅 ，OK？ 嗱，喺呢個過程咧會使咗好多血水出嚟㗎嚇。咁咧就落個刀尾，由個刀尾呢個位咧就會比較好力啲嘅。先頭咧我落刀尖咧，我只不過咧就係令到佢咧即係有個基本嘅肉骨分離啫 ，OK？ 嗱，咁條魚咁就可以破邊啦 ，OK？ 咁咧嗱，呢家咧就唔係好靚嘅，係咪？咁所以咧我就將個尾咧就戒一戒佢，咁突然間咧擺落去咧就好靚噶啦。而家咧都仲有好多潺嘅，係咪？因為突然間咧我一併處理下。好，嗱，大家睇唔睇到？咁咧條生魚咧就好平均 ，OK？ 咁就好靚噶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做啲乜嘢咧？嗱，咁咧我嗰個頭咧都係劈開咗嘅，咁所以咧呢個頭咧我係可以咁樣間開佢嘅 ，OK？ 咁啊又靚仔嚇，又容易熟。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落乜嘢咧？落鹽。落多少少都唔怕嘅 ，OK？ 嗱，咁啊，大家睇到隔離嗰盆水咧就好多血水嘅，貌似污糟，我哋等陣間先處理佢啊。咁咧就抹一抹佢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反轉佢啦。咁啊，再攞少少鹽。嗱，呢個咁嘅蒸魚嘅方法咧，其實蒸好多魚都得嘅。大家咧想保持佢個鮮嫩咧，減少蒸嗰個時間嘅話咧，咁其實咧就可以係用呢個方法嘅，就破邊啊！咁但係我哋香港人因為食海魚多，好少會有咁嘅做法嘅。但係咧，東南亞人咧同埋台灣人咧就好多呢個咁嘅開破邊嘅做法。因為點解咧？佢哋多數食嗰啲山斑啊，食塘虱啊，即係嗰啲虱類啊嚇。咁同埋咧就係食嗰個，尤其是筍殼魚啦 ，OK 都會係用呢個方法。咁啊更加唔使講，馬來西亞最出名嘅係乜嘢啊？最出名嘅係忘不了啦，貴過老鼠斑㗎。都係咁樣整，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燒酒。嗱，雖然話擺咗幾個鐘咋，條魚咧，大家喺鏡頭嗰度睇唔睇到啊？仲識震㗎嚇。OK， 好，嗱而家咧就落咗酒啦。咁嗱，呢個咁嘅方法喺邊度嚟嘅咧？咁其實之前咧我就有講過，即係嗰個所謂嘅死魚當活魚醫啊嚇。咁咧其實咧。大家咧就要記得咧，就呢個係順德人嘅蒸魚嘅古方嚟嘅。咁經過咁樣處理之後咧，我哋蒸完魚咧，嗰啲魚汁係可以用得翻嘅。嗱，好多人咧就話嗰啲魚汁咧就腥啊，就唔好要。點解啊？因為其實佢連埋啲二線菌一齊落去蒸熟，咁所以係有陣異味嘅。咁但係如果經過咁樣去處理嘅話咧，嗰啲二線菌就走得七七八八，魚腥亦都走得七七八八 ，OK？ 你睇下，哇！呢啲位仲識喐㗎，所以話擺幾個鐘，啲大自然嘅生命力幾咁緊要嗱。呢一個咁嘅做法，嗱，大家見到我落咗幾羹鹽㗎，係咪？好鹹啊，係咪？大家第一件事都諗到嘅，其實咧。醃5分鐘之內咧係唔會鹹嘅，咁呢個係咁嘅醃法咧有咩作用咧？咁啊先頭已經講咗啦，第一個就係清除嗰個二線菌啦，清除魚腥啦。另外一個咧就係能夠令到佢啲肉咧更加彈口嘅，更加彈牙嘅。咁所以5分鐘啦。嗱，咁啊5分鐘我就做其他嘢啦。OK， 咁我蒸魚冇理由咁 dry 㗎，有咩值得分享啫？今日咧。我就順便分享埋點樣切薑絲同埋切葱絲。咁咧話說咧，其實切葱絲咧對好多人嚟講咧係一個難題嚟嘅
會覺得咧就話即係會係好難切得佢靚仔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買嗰啲所謂嘅刨葱絲嘅刨翻嚟。我真係買過2次，我見過鬼到扒仲衰過我自己切，所以我最後尾都係決定自己切。OK 嗱，咁啊首先啦，切薄片啦。OK。咁啊，切到幾薄咧，就視乎大家要求同埋覺得咩啦。咁當然越薄咧，就係越美觀啦。OK，嗱，跟住然之後切咗佢之後，咁咪一排嘅。嗱，跟住然之後拍一拍佢，拍扁佢，放平佢。OK，等等啊，呢個啊，我嚟裝垃圾袋㗎嚇，家廚嘅實戰環境。嗱，咁啊拍扁佢啦。跟住然之後咧，嗱，我為咗俾大家好睇咧，我咁樣啦 ，OK， 咁啊大家睇到我落刀啦，嗱，斜斜地攞隻手咁樣撳住佢，跟住然之後攞呢一度頂住啊嚇，咁咧提刀咧唔好超過1cm， 咁就一定係切得嗰啲薑絲又靚仔，但係咧又唔會切親手嘅 ，OK。嗱，大家睇下我呢個薑絲係切得好幼㗎嚇，咁咧就大家要記住咧，就係切薑絲嘅時候咧，嗰把刀要永遠都係斜斜地啦，攞隻手啊第二節嗰度盡量第二節頂住佢啦，提刀唔好超過1cm啦。嗱，我俾大家睇下，呢個就係我切嘅薑絲啦，嚇，有唔有啊？嗱，如果你能夠切到咁幼嘅薑絲嘅話咧，恭喜大家啦！咁我相信咧，大家咧切嘅葱絲亦都唔會差嘅。嗱，咁啊切葱絲係點切咧？嗱，呢啲好習慣啊，洗刀 ，OK， 洗刀刮砧板。嗱，呢度好多葱係咪？好煩人啊！唉，點樣切到佢好靚嘅葱絲啊？嗱，葱咧。呢啲咁彎嘅葱咧，就相對地係比較難切嘅 ，OK？ 咁所以咧，我哋大家咧要就住個角度啊，先係盡量咧就係俾佢攀直啦 ，OK？ 跟住然之後嗱，直呢啲咧就好好切嘅，咁啊前邊又難切啦，後邊都難切啦 ，OK？ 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將佢排齊啦 ，OK？ 嗱，排齊啦，咁咧就唔好咁貪心喎。而家咁多係咪？咁咧，我哋將一半擺喺後邊。嗱，將所有嘅葱咧 ，OK， 所有嘅葱咧就盡量係一條一條排好。跟住然之後，我哋攞隻手，盡量咧攞手指公同埋無名指 ，OK， 攀直嗰條葱。嗱，你唔使嗰條葱咧，就即係唔使嗰條葱咧撳實嘅，你略略拍一拍佢就得㗎啦 ，OK。嗱，切咗佢咁上下咧，就將條葱放翻轉佢，咁咧就可以切到咧每一條葱盡量即係可以係切到佢咧就好似嗱依啲咁樣啦，盡量幼啦 ，OK。因為其實咧呢啲葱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其實就唔難切嘅。但係點解我哋家廚咁難切得好咧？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啲葱唔靚啊。有陣時候擺過嘢又有啦，咁買翻嚟嗰啲葱又唔靚嘅又有啦。咁變咗咧，我哋切出嚟嘅葱咧就唔會係切得冇廚房咁靚嘅。OK，專廚房嗰啲葱咧就好好切嘅，但係咧家廚嗰啲葱就好難切嘅，因為首先你想切嗰啲葱要靚咧，首先就要乜嘢啊？買咗靚葱翻嚟先。嗱，大家睇唔睇到？唔好貪心啊！一隻手一條葱好啦。如果唔係你就好難切得好噶啦。咁啊，呢個過程咧我都幾享受嘅，雖然好煩，但係見到咧，如果自己有一次咧切到好靚嘅葱絲出嚟咧，哇！嗰種滿足感啊，真係〜OK， 好嗱，咁啊繼續。大家有冇留意啊？我切葱同切薑片係用刀嘅邊部分啊？前半部分 ，OK。嗱，咁啊大家睇下，
嗱，我啲薑絲就可以切到咁啦。其實仲可以再切幼啲嘅，不過咧我唔想阻大家時間啦，因為如果再切幼啲嘅話咧，我嗰個功夫咧，即係做得更加幼細嘅時候，可能做得更加慢，咁就會阻住大家時間啦。OK， 咁啊即係大家就唔好以為睇一個 shot 就會係即係睇得明白喎。咁你聰明啦，咁但係其實咧重複去睇同一個 shot 嘅話咧，其實大家咧就會發覺咧，我隻手指嘅小動作好多嘅。咁咧就保證大家咧以後切葱絲咧就切得好靚噶啦。嗱，先頭切薑我話唔好提一 cm 係咪？切葱絲就仲要更加幼細，盡量啱啱好。點解我叫大家唔好咁貪心攞一紮葱去切呢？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我哋提刀嘅時候1mm好剛剛好離開嗰個葱就好啦。如果唔係你就好難控制嗰個葱絲切得佢幼噶啦。OK， 嗱咁啊又係啦嚇，放平佢啦，一層係一條葱嘅啫。千祈唔好貪心啊！跟住切到咁上下咧，切到一半咧，你就將條葱咧攞呢隻手指咧向前一推，咁咧就會將嗰個葱咧就放平噶啦，即係未切嗰邊咧就放平咗落去，咁咧你之後切嘅葱咧就會切得好靚嘅。嗱咁啊，亦都有。即係有啲口痕友咧就話：嘿，你好巴閉咩？咪又係不外如是。係啊，我真係不外如是㗎。我哋家廚嚟啫嘛，嚇！我刀法一定我認㗎。我刀法嗱，大家睇下係咪可以切得好幼啊？咁咧，我刀法一定係唔夠專業廚房嚟㗎。咁你咁叻嘅，你哋專業廚房嚇，即係拍個片嚟教人切葱絲咯，係咪啊？拍個片教人煮餸咯，大把人啦。咁啊，各有各喜好啫，又何需要講咁多嘢咧？大家話係咪啊？嚇！大家唔好介意，即係好似覺得我哇，好似好記仇咁，成日開片話呢樣講嗰樣。其實咧，呢個係我宣揚，即係我自己嘅睇法啫，係咪啊？喂，世界大同，各有各做，有咩問題啫？又何需要諸多挑剔，惡言相向咧？係咪？嗱，大家睇到我一貪心咧，一多葱咧，幾層咧，嗰啲葱絲咧就切得唔靚啦。咁但係家傳唔緊要嘅即係唔需要即係切到哇，好似職業廚房咁靚。但係其實我呢啲都已經嗱，大家睇下，我呢啲都已經切得好幼啦，係嘛 ？OK， 好嗱，咁啊最後一部分咯喎，咁呢個咧係最難切嘅，因為點解唔齊啊嘛？嗱，咁啊點解唔齊嘅啲葱咧？因為我哋啲葱咧，家廚嘅葱通常有陣時候會隔一日，或者買翻嚟就已經唔靚噶啦，冇辦法啦。家廚呢啲葱咧，即係我哋嘅街市成日都係送噶嘛，好難得話你肯俾錢咧，佢都唔賣俾你嘅。咁所以咧，我哋嘅葱咧就會比職業廚房嗰啲葱咧就難切好多嘅。職業廚房嗰啲葱又青綠又直又好切 ，OK。因為點解咧？即係廚房嗰啲咧，其實佢嗰啲咧嗰個品種啊，嗰啲葱嘅品種咧就大條啲嘅。咁佢哋就唔係紅頭葱，咁有啲接近咧類似台灣嘅三星葱嘅。咁咧通常咧叫翻嚟就叫肉葱啦咁樣，因為佢剝晒頭剝晒皮㗎啦嘛。咁咧即係就好似好多嘅，但係家廚呢啲真係冇辦法啦但係呢個手法咧切嘅方法咧係一模一樣嘅。OK 嗱，咁啊。切好晒啦！啲葱蒸魚嘅葱，咁點解我又要拍呢啲呢？除咗係俾大家睇下基本上嗰個做法之外呢，嗱，我又刮砧板啦，發毛嘅砧板啦，攞落去微波爐叮3分鐘，真係搞笑。好啦，嗱，咁啊切好兩樣嘢啦，大家睇下 ，OK， 好啦，咁因為點解我又要介紹咧？因為啱啱切完就剛剛好時間，呢個時候我哋嚟去洗魚啦。嗱，咁啊大家又話，咁你洗魚啫，洗魚都得啦，有咩要分享啊？梗係有分享啦。因為咧，好多嘅標準嘅專業廚房咧，都會同你講咧，就話喂，你蒸完啲魚汁咧就唔好要啦，因為咧嗰啲魚汁咧就會腥嘅。
嗱，咁我落過少少俾大家睇我洗魚啊。嗱，喺呢啲腮位咧，大家要睇清楚，佢咁咪有啲血跡咧，就捽咗佢啦。OK， 咁盡量捽清佢啦。咁呢啲都係腥味嘅來源嚟嘅。嗱，呢個位啊，大家睇下。OK。嗱，咁我咧而家咧醃完呢個魚肉咧，佢就冇咁即係冇咁潺啦。同埋咧，嗱，大家睇下，我攞隻手係咁捽佢㗎。OK， 即係我哋要入廚咧，就唔好怕啲動物啊，唔好怕話，哎呀呢樣嘢又潺，嗰樣嘢又污糟，嗰樣嘢又核突。喂，如果你咁樣嘅話，你唔好入廚好過啦。嗱，咁我咁樣整完之後咧，條魚咧嗰啲潺咧同埋啲血水咧就會洗晒佢㗎啦。OK。嗱，呢個時候咧就嗰啲鹽咧就剛剛好令到嗰啲肉脆，跟住然之後咧嗰啲酒啊就剛剛好咧就將嗰啲二線菌咧就殺咗嘅。咁呢個時候我哋做乜嘢咧？梗係同佢印水啦，印翻乾佢。嗱，做埋呢個步驟之後咧，等陣間蒸出嚟嘅魚汁咧要幾多你就留翻幾多。點解要有啲倒咗佢？可能係多水個頭嘅啫。OK。大家要記住啊！嗱，咁啊印翻乾佢啦。咁啊嗱，呢啲自養嘅生魚啊嚇，咁咧其實個肉質都唔係最好嘅，肉質嘅梗係野生生魚啦，或者係台灣有種魚叫做菇呆嚇，叫做古呆啊，廣東話嚇。咁咧，他們說的是菇呆。其實就是生魚的親戚嚇，咁所以咧，我覺得嗰種魚咧個肉質仲更加彈牙。不過咧，嗰啲係入侵性嘅物種嚟嘅 ，OK， 係原產於東南亞一帶嘅河流啊。咁但係唔知點解又走咗去台灣，即係有人送整過去啦 ，OK。咁所以咧，嗰啲生態災難，而家咧台灣人咧就好鼓勵啲人咧民眾咧就走去捕食嘅。嗱，咁啊，盡量呢啲水咧抹翻乾佢，有咁乾得咁乾。嗱，唔夠乾㗎，我成日都講啊，廚子咧係呢個消耗性嘅物資啊，廚房嘅，所以咧係大家唔使吝嗇嘅。咁啊，專業廚房佢哋有條毛巾嘅，就乾嘅毛巾，專門係做呢個動作嘅。咁但係我都講過啦，我哋即係家廚咧，呢個係唔現實嘅，因為我哋唔係成日咁做，變咗有陣時候唔為意咧，冇做清潔咧，即係擺完之後咧，一下唔記得咗啦，嗰條毛巾就全部都係細菌。咁你話俾我聽，你食細菌啊？你走去抹佢係嘛 ？OK， 咁所以咧，廚子就係我哋嘅好幫手。嗱，好啦，咁啊搞掂咯喎，乾乾淨淨咯喎。咁呢個時候咧，就嗰啲旗位咧都仲有少少潺嘅，但係唔緊要嚇。最緊要係抹到佢乾乾淨淨好。嗱，而家咧我就擺翻好條魚啦。咁樣係咪好薄好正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蔥絲落去。嗱，經過呢個步驟處理之後咧，呢條魚咧嗰個肉質咧就會彈口好多嘅，同埋咧一啲都唔腥嘅。OK。咁同埋咧就可以留翻啲魚汁啦嚇。咁如果多水個頭，你先至倒啲啦。所以咧，其實咧各施各法嘅啫，蒸魚 OK， 就唔一定話要學至即係職業廚房咁嘅做法。但係我哋呢個做法，嗱，我呢個咁嘅做法係傳統嘅順德嘅蒸魚嘅做法嚟嘅。OK， 得唔得？咁嗱，好啦，咁啊基本上就講完啦喎。咁我又落鑊蒸啦喎，落鑊蒸我再同大家開機再分享啦。OK， 咁啊係咁先啦，等陣間見啊。好啦，大家水滾啦嚇，咁咧我哋就落魚啦。哎呀，要放歪少少條魚啊！如果唔係咧，唔夠擺啊。OK， 好嗱，咁咧我而家冚埋蓋先，較咗時間先同大家説明啊。嗱，就7分鐘好啦嚇，7分鐘，其實7分鐘有機會過熟。嗱，咁咧
我呢種咁嘅破邊蒸魚法呢，咁就我先頭都講咗啦，喺東南亞同埋台灣一帶呢都好流行嘅。咁主要呢，就係因為佢蒸生魚啊、蒸筍殼呢啲厚身嘅魚呢，可以令到佢呢係更加快熟嘅。咁同我哋香港嘅即係習慣原條蒸呢，即係唔搞佢呢咁樣蒸呢，咁個時間上係有分別嘅。OK，咁而家講緊嗰個分別呢，就係我哋香港嘅蒸魚法呢，通常就9分鐘起跳嘅。OK，原條蒸啊，咁但係如果係採用呢個東南亞或者台灣式嘅呢個破邊嘅蒸法嘅話呢，因為佢嗰個魚身更加薄。咁最主要就係嗰個阻止嗰個熱度平均擴散嗰個腹腔啊，我哋破開咗啊，咁所以呢，我哋嗰個時間可以大幅減少嘅。OK，咁啊7分鐘其實都差唔多噶啦，就可能會過熟少少嘅，即係保證佢熟啦。咁但係大家可以理解成乜嘢呢？我當係蒸扇貝啊、蒸鮑魚啊嗰啲咁樣，都係6-7分鐘到，咁就 OK 噶啦。大家明唔明白 ？OK， 嗱咁啊好啦，跟住然之後呢，嗱，因為我先頭呢已經抹熄晒嗰個魚身啦，清除晒嗰啲腥臭味啦、泥味啊、腥臭味啊，加埋啲二線菌咧，所以等陣間呢嗰啲魚汁我哋就攞翻嘅。等陣間我哋開鑊嘅時候睇下咯，即係開蓋嘅時候睇下佢有幾多汁，多汁嘅就倒少少。如果想留多啲汁我嚟撈飯呢，咁就可以留翻佢。OK， 得唔得？等陣間呢蒸好咗之後，我再同大家分享下。鐘響啦，熄火先，第一時間嗱，其實呢，我先頭計個數，睇過個效果啦。其實呢，6分鐘就已經可以啦。最緊要睇嗰條魚熟唔熟呢？睇嗰隻魚眼，個魚眼識得突出嚟嘅話呢，就 OK 啦。咁好啦，嗱，咁啊好少水嘅啫。咁呢，我就攞翻啲水咁啲葱絲放上去啦。咁其實咧，葱絲咧就比即係葱粒咧就好嘅原因咧，就因為咧佢可以更加均勻咁鋪喺魚身。咁同埋等陣間我哋蘸油嘅時候咧就可以係嗱，大家睇下我啲葱絲係咪好幼啊？已經切到OK。咁啊，等陣間蘸油嘅時候再做總結啊唔好熄機啊，因為咧我可能講漏嘢㗎先頭。OK，等陣間見啊！好啦，大家嗱，咁咧而家咧就已經係蒸好魚，跟住蘸即係已經係燒咗啲熟油啦，燒咗啲滾油啦，咁我哋就攞落去啦。嗱，其實咧我哋即係蒸魚啊，之所以咁好食咧，最主要就係攞啲熟油咧就落去咧，就係淋嗰啲葱花 ，OK， 淋嗰啲葱咁咧嗰啲葱香咧，就可以係令到嗰個魚身咧就非常之惹味㗎啦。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直接嗱大家見到嘅，我唔使倒啲湯嘅，咁咧直接咧就將啲豉油瀨面，咁其實就已經好好味㗎啦。嗱，咁咧有好多嘅人嘅認知咧就話，我蒸魚一定要用蒸魚豉油啊咁樣，蒸魚豉油咧就會提升嗰個蒸魚嗰個食味啊咁樣。咁其實咧就對了一半，但係其實錯了一半。大家知唔知道點解需要係用蒸魚豉油咧？係因為職業廚房咧，佢哋要快速去做嘢，咁好多嘅所謂嘅職業技巧咧，佢會教你咧就話嗰條魚蒸完之後會倒晒啲魚汁嘅。咁你倒晒啲魚汁，咁咪即係冇咯，冇咗魚味咯。咁所以佢就要用翻專用嘅蒸魚豉油咁咧就先至可以係提升翻嗰個魚味嘅，得唔得？咁但係我哋家廚咧係唔需要，完全唔需要做呢個動作嘅，因為點解咧？嗱，如果大家根據我呢個順德蒸魚法嘅話，喂，我同佢做到清潔到乾乾淨淨，抹乾晒水，所有魚腥都俾我用鹽同酒剔晒去，係咪啊？跟住我攞翻蒸完之後，我唔會倒走啲魚汁嘅，咁嗰啲魚汁咪喺翻度咯。所以我哋就咁落豉油咧，就已經好好味噶啦，好好魚味噶啦，得唔得？咁我再同大家講。蒸魚豉油點解叫做蒸魚豉油呢？其實小弟咧係識得開蒸魚豉油嘅，所以我知道蒸魚豉油到底係乜嘢嚟嘅。其實蒸魚豉油呢，就係用芫茜頭啦、
唔用嘅芫茜頭啦，再加埋啲魚骨啦，煎好咗之後熬咗個湯，再用老抽、鹽、糖味去調翻個味出嚟嘅。咁本身蒸魚豉油係帶有魚味嘅，咁所以咪就係話你唔夠魚味嘅時候，你落蒸魚豉油咪好味咯。咁但係點解唔夠魚味啊？因為好多嘅方法都教大家係要倒走晒嗰啲魚汁噶嘛。咁你倒走晒啲魚汁，咁你魚汁嗰啲魚嘅鮮味從何而來啊？大家明唔明白？咁所以呢，先至係需要蒸魚豉油嘅啫。所以我哋家廚唔好搞咁多嘢啦。唯一我哋要注意嘅呢就係乜嘢啊？一定要同條魚攞鹽攞酒揦過佢5分鐘好啦，多過5分鐘就鹹噶啦，就開始入心入肉噶啦，咁就鹹噶啦。咁我呢個順德蒸魚飯呢，除咗係令到嗰個魚腥走晒之外，其實更加大嘅目的係乜嘢呢？我攞鹽揦過佢之後呢，嗰啲肉呢會更加緊緻，因為點解？我攞鹽揦佢呢，佢會脫水嘅，脫水咗之後呢，佢會改變嗰啲肌肉紋理嘅排列嘅，佢會更加緊緻嘅。OK， 佢該要出嘅嗰啲魚腥味嗰啲水喺我落鹽揦嘅時候，佢已經出晒嚟㗎啦，出得七七八八㗎啦。所以我呢碟魚呢，蒸出嚟，無論你點搞咧都唔會腥嘅。OK， 得唔得？呢個亦都係我上兩條蒸魚用冰鮮魚死馬當活馬醫嘅秘訣。OK， 得唔得？咁所以咧，大家嗱，我哋作為家廚唔使搞咁多嘢嘅，唔使哎呀，我蒸魚咧要有一啲靚嘅蒸魚豉油，唔係咁樣，個道理唔係咁樣嘅。當大家知道個原理之後，其實可以反過嚟做嘅。OK， 我哋做好第一部分清潔嗰部分，我怕乜用翻啲魚汁啊？係咪啊？OK， 同埋咧，我唔需要做多個步驟係乜嘢嗱？通常咧，專業廚房咧就會教你攞薑墊底啦，攞葱墊底啦，晾起佢點解啊？除咗係可以令到嗰啲熱氣係更加均勻地由個底部去即係疏通之外咧，亦都令到咧嗰啲魚汁咧就冇咁腥啦，個魚身冇咁腥啦，巴拉巴拉諸如此類啦。OK， 咁但係我做完之後又要抽翻啲葱啦，又要抽翻啲薑啦，又要倒走啲魚汁啦，又重新再調教過啲蒸魚豉油啦，咁大家會唔會覺得好煩啊？係咪多咗步驟？我哋作為家廚嚟講，我哋一直做嘅方法就係盡量少步驟，盡量快開飯。大家話係咪先？咁我呢個呢，最多係洗魚嗰陣時花多少少時間啫，但係唔會麻煩噶嘛，係咪啊？大家要記住下。咁所以呢，蒸魚唔需要太多嘅技巧。嗱，今日呢，我蒸呢條魚呢，咁樣開邊蒸法呢，就係東南亞同台灣嘅蒸法嚟嘅，即係個做法嚟嘅。咁呢，我先頭睇過啦，喂，真係唔使7分鐘啊，咁薄呢，5至6分鐘搞掂，剛剛好。點樣去判斷呢？睇個魚眼，佢一突出嚟，一突出嚟，即係連魚頭都熟嘅話，呢啲魚身一定熟嘅。OK， 得唔得？因為點解啊？魚頭佢好多嘅腹腔位啊，佢係會令到嗰個熱度傳導冇咁快嘅，所以連魚頭都蒸熟嘅話呢，一定魚身就一定熟嘅。OK， 6分鐘左右，得唔得？大家嗱，咁學識咗呢個咁嘅蒸法之後呢，大家就蒸魚呢就有好多種變化啦。咁因為減少咗時間呢，其實嗰啲肉呢更加鮮味嘅，佢流失呢就更加少嘅。OK， 得唔得？咁唔阻大家啦整第二樣餸啦，跟住落嚟嗰樣餸精彩啦。因為點解呢？我整一個真係消失咗嘅名菜窮人嘅名菜。OK，等陣間見下一條影片見拜拜。